大家好，今集嘅勝在營銷咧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今日咧好開心，我哋請到嚴先生咧上嚟同我哋做節目嘅。嚴生你好，你好嘢。嚴生啊，我想問下你啦。咁我哋今集裏邊咧就會講市場營銷裏邊4個 P 嘅其中一個 P， 咁啊即係 promotion 啦，市場推廣。咁其實咩係市場推廣咧？嗱 ，promotion 咧包括咗廣告啦、公關啦、促銷啦，同埋個人銷售4樣嘢嘅。咁但係你講嘅呢4樣嘢裏邊，全部咧都要用好多錢㗎喎。咁但係中小企點樣可以有咁多錢做呢啲嘢咧？講到錢咧，大家都係要好小心㗎啦。但係咧，有一啲廣告宣傳嘅方法咧，唔使一定使好多錢嘅。我舉個例啊，譬如前邊一塊板，後邊一塊板掛喺佢身上邊，上面寫咗啲信息，呢啲都係宣傳嘅方法嚟㗎。嗱，呢啲就係以前嘅方法啦。不如我哋又睇下而家有咩方法啦。Tansy 係一位鋼琴老師，佢平日放咗工，最中意嘅咧就係去到旺角一間甜品烹飪學校學整西式甜品啦。我就細到大好中意食甜嘢，好中意食甜品。咁可能有時你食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諗下點樣整，或者你有時睇書都會研究下。但係咧，你發現自己好多時我屋企整都會失敗嘅。咁因為唔識個竅門，但係你學之後咧，你就會有滿足感。原來 Tansy 咧係呢一間甜品烹飪學校嘅忠實擁躉啊！學校初業嗰陣時咧，佢已經嚟呢一度學整嘢食噶啦，一直到而家。跟煲兒學咧，學咗3年半，因為佢搬咗幾次鋪，咁我由第一間鋪舊鋪嗰時已經開始學，咁跟到嚟而家咯。係乜嘢原因令到呢一間烹飪學校嘅負責人煲兒啊，可以咁成功咁留到顧客嘅心呢？係因為煲兒好清楚知道顧客最需要嘅係乜嘢。我覺得咧自己整嘅餅咧係有生命嘅，即係整嘅過程咧你係好開心咁去整啦，咁同埋你係人哋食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感覺到你係整嘅時候係好開心嘅。咁同埋當我收到個餅咧，如果你係一個買嘅餅，同埋知道咗係你親手整嘅餅咧，嗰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咯。以一個消費者嘅角度，咁啊如果佢嚟消費嘅時候，其實佢最想攞到嘅咩呢？佢最想攞到其實係嗰個過程學到嘢啦。其實開心其實係好重要咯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佢喺學嘅過程裏邊要學到佢想要嘅嘢，但係個過程係完全係唔愉快嘅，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唔係咁中意呢種感覺咯。所以我希望所有嚟嘅客人呢，咁佢走嘅時候都係好開心嘅。煲兒初創業嗰陣咧，資金就唔係太多，所以咧佢選擇咗用最原始嘅方法去做市場推廣。其實最開始嘅時候咧，冇人嚟嘅時候咧，嗰啲朋友同我訂咗一啲餅啦，咁啊我就都會整一啲餅去送俾佢哋食。咁佢哋喺公司食嘅時候咧，咁原來個反應好好喎。咁佢同啲同事講開，有一間其實咁嘅學校會提供呢啲咁嘅服務。咁佢啲同事其實都好雀躍。咁啊當初嘅其實第一批客人咧，其實都係咁樣翻嚟嘅。除咗親自上門推廣咧，煲兒亦都喺一啲報章雜誌嗰度賣廣告。廣告方面咧，其實都係主要係一般報章啦，咁同埋成立咗自己嘅網址咯。得出嚟嘅效果其實都 OK 嘅，有反應嘅。咁我覺得廣告咧，其實係話一個即係講俾人聽，我哋有呢一間公司，咁希望啲人上嚟啦。咁其實我都覺得係做到嘅。人哋食咧嗰個反應咧係會令到你最開心嘅，咁呢個月餅係好俾到呢種滿足感嘅。做廣告宣傳好緊要，但係煲兒覺得成功咁建立好嘅口碑一樣咁緊要啊！但係點樣先至可以建立到口碑呢？煲兒覺得咧就係靠客人學完之後嗰種好開心嘅感覺啦。口碑呢樣嘢我諗係一個客人啦，幫襯完之後，咁佢嗰個感覺係舒服，或者佢覺得呢樣嘢係好嘅，咁佢再去話俾其他人聽嘅時候，咁其實我諗呢個都算係一個口碑。啲學生嚟嘅過程咧，好多時佢哋有個滿足感啦，咁同埋佢哋去整完個餅去請人食嗰陣時，翻嚟再話翻俾我聽嗰個滿足感咧，嗰個喜悅咧，咁我都係會好開心。咁其實我諗相信喺呢一個互動嘅關係裏邊係會有個口碑嘅存在。點解有啲學生可以即係長時期咁耐幾年都會停留喺度咧？咁其實我諗喺呢一方面咧，嗰個感覺係好強烈嘅。但係如果廣告就可以吸納到一啲新嘅客人啦。係啦，可能唔係呢一個圈子裏邊嘅人，會吸納到一啲其他嘅人。如果你有口碑，咁你就冇做廣告，咁可能其實只係一路都係吸納緊一個小區域嘅客戶啦。咁如果我有廣告嘅話，我可以話得俾更加多人知我公司嘅消息咯。我覺得兩樣嘢都咁重要。如果口碑唔好，
人哋唔會介紹你嚟學咯。譬如我學得好，我都會推薦俾我啲朋友。廣告宣傳其實都要自己親身嚟體驗咯，即係嗰個係有效益嘅，但係就最緊要就自己嚟睇過咯。每逢過年過節啊，元朗呢一間盤菜專門店咧就特別好生意㗎，好多顧客咧都中意訂翻1、2個盤菜同屋企人分享。但係點解佢哋咁多間唔揀，偏偏係中意幫襯呢一間盤菜專門店呢？係啲同事介紹嘅，同埋佢老字號啦。咁啊，但係就食過一次，但係就食過一次都 OK，但係就第二次我就自己買嘅，第一次就朋友請嘅。點知啊？因為啲老人家講咪知咯。即係你聽啲老人家講。係啊係啊，我奶奶講話有間咁嘅嘢，咪知咯。其實就我外父介紹嘅，係啦，咁佢又幫襯開，咁我哋都試過，咁唔錯，咁咪一家人試咯。之前朋友介紹嘅，咁就食過都覺得幾好味咁樣咯。原來賣盤菜靠嘅亦都係口碑，而且呢個口碑咧係由而家嘅負責人劉先生嘅爸爸開始建立，已經有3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嗰陣時我係好細個嘅啫，只係讀緊小學嘅啫。我諗嗰陣時應該係1970幾年嘅時候嚟嘅啦。初初係做一個門市嘅，都係喺一個墟喺元朗墟嗰度做嘅，係有門市嘅。咁變咗嗰啲山客咧，亦都會上門去揾佢做開1、2次啊咁樣。然後都係靠口碑咁樣一路慢慢有啲人食完之後再介紹下啲朋友啊、親戚啊啲再嚟訂嘢咁樣咯。而印象之中真係冇賣廣告呢樣嘢，我爸爸係冇賣廣告。我諗係當時個年代係唔係咁興啊，或者唔係注重呢樣嘢啦。佢哋始終都係注重嗰個口碑最重要啲啦。不過劉先生承繼父業之後，發覺舊客戶嘅數目越嚟越少，單靠口碑咧未必可以維持到足夠嘅生意額。我接手嗰陣時咧係有熟客嘅。但係咧就已經開始又冇咁旺嘅啦，嗰段時間已經少咗嗰種圍村啊，少咗好多村落，同埋少咗啲水上人啊啲啦，咁咪變咗少咗呢批顧客。就中午食定夜晚食？中午係。劉先生發覺有需要制定一啲新嘅市場推廣策略，佢決定咧一方面以傳統味道嚟維持舊客戶，另一方面咧就利用一啲新嘅方式去找尋新客源。喺我自己初做嘅時間咧，最着重咧就係班舊客，因為新客咧我未諗到新嘅方法去點樣去接觸佢哋，但係舊客咧已經係接觸緊嘅，亦都有揾我做開嘢嘅。咁首先就係舊客一定建立翻個自己嘅口碑，做到最好先。咁有咁嘅舊客去支持我嘅生意啊，咁樣我然後咧再諗啲新嘅方法去吸納一啲新客翻嚟。新嘅方法我都試過做過一個廣告啊，做過嘢。咁係咯，用啲錢去賣，你喺啲雜誌度賣廣告。我賣完個雜誌廣告之後咧，個反應好好。咁好多電話打入嚟查詢翻呢樣嘢啊，咁樣散客亦有，到會嘅亦都有。劉先生另外嘅方法就係利用互聯網呢一個新媒體啦。喺互聯網咧，自己首先係有個網頁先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係做咗一啲搜尋嘅網站裏邊咧，做咗一個廣告咁樣，搜尋盤菜呢2個字啊，或者到會啊，或者其他我認為有價值嘅字眼咧，佢都會喺第一頁裏邊登翻我呢個公司個網站喺度嘅。佢網頁裏邊嗰度又好似有另外一間公司喺嗰度咁樣，咁我將佢都粉飾下，整到佢靚啲啦。希望多啲人睇咗嘅時間，跟住喺我公司再訂嘢咁樣，可以另外一種傳播媒介咁樣咯。希望係我係希望喺互聯網裏邊咧揾到一啲我而家未見到嘅客路啊，應該係一啲新嘅客路嚟嘅，啲係。嚴生，我哋睇完2個案例啦，你有咩意見可以俾翻佢哋咧？嗱，我哋先講下甜品烹飪學校，佢哋嘅師生關係係非常之融洽嘅。咁於是我學完之後咧，就會介紹更多嘅朋友嚟到學啦。不過呢個過程係比較慢，最好咧佢哋做一啲宣傳，能夠提高佢嘅知名度，學校嘅知名度，於是更多人可以嚟學啦。咁盤菜專門店你又覺得點咧？盤菜佢最好嘅地方咧，就利用咗互聯網去賣廣告。
咁啊更多人可以知得到啦。咁但係問題係，即係盤菜，我就覺得係過年先至會食㗎啦。有咩方法可以令到顧客覺得一年四季都可以食盤菜咧？咁啊做多啲促銷啦，嗱，例如好似宵夜食盤菜啦，生日食盤菜啦，唱 K 食盤菜啦咁。哦，K 盤菜呢都幾得意喎。